我哋今日嚟到返校啊！我哋睇下今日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啊！然之後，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有身體不適、心臟不好呢，就唔建議觀看啦。並且有一定程度嘅血腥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中意睇我玩呢隻 game 嘅話，記得支持我，咁我就可以嚟玩下完整版啊！我哋而家開始先。當時喺大陸，為咗保存自身政治，組建軍隊分發勢力，開展北伐。八國鋒教官啊！一張書單，我哋係男主啊！颱風警報，哎呀好慘啊！同學走晒，冇人叫醒佢。嘅位置，睇下先。好，你向呢邊方向睇先。老師去咗邊？我睇埋呢個，好啦，好，我哋 check 先。我就喺跑。咁我哋成一班房唔得。小妹，no。我哋而家要出去。呢個係我哋嘅班房啦。好啊。唔知男廁女廁，唔好入去先。落去。Yes。公告。檢舉匪劫，匪謀人人有責。Okay。呢個入去。哦，乜意思先？呢度太黑。我衫呢？睇下先，彎曲手把。要動手把。我咁就開咗個甜品。
不過你先陣間先再過嚟睇先，我哋睇埋呢邊水仙再舊照片，喺大華樓1樓花圃揾到嘅相。OK，校長室開唔開得？唔開得。OK，走。哦，我哋而家要返屋企先。咩嚟㗎？佢都係建築禮堂咁舊嘅，我哋見到上面啲鐵皮生晒鏽，可以問下呢邊先。有冇？實踐四維八德，培養高尚品格。我去上去。哎呀，Who are you？佢坐喺度嘅。哦，佢條頸鏈唔見咗啊！但係點樣揾翻條鏈俾佢咧？OK，詐騙電話，我哋無需理會，拉一拉，夠公正，喐，公正後面咪有啲嘢嘅，拎唔到喎。咦？呢度有竹竿，攞啲竹竿攞嚟捅咪得咯，攞起把遮。哦哦，啱啱嗰個人條鏈啊，有咩到啊？但條鏈點會跌落去通風管道嘅？開始大約走，run，帶住妹妹去 G 班，走去
橋斷咗。哦，哦，要返學校啦。一男一女，一間學校，一間課室。3年班嘅。哇，啲名咁咩嘅咩？睇下先。算啦，我哋叫佢妹豬算啦。學姐魏俊霆，魏仲霆。白教官。去校長室。工具房有暖爐。即係我哋去一次頭先嘅地方。誒，咩事啊？虛無。哦，我哋俾人吊起咗。妹豬，有人叫我哋個名。睇下先。前路不明須知意數，轉乾坤鎖，以啟命門。不過就咁睇住個樣。點解我會再出返去？
太暗了，看不清。哎呦，讀書會嗯，我哋而家有臘肉，大門被鎖住了，咁我哋咁多處個樣，誒條鏈係有用途嘅喎，咦又可以出去，哦，嗰棵樹啊，禮堂鎖匙，夜晚出入請小心，遇見回味莫害怕，屏住呼吸慢慢行。但係我點行過去咧？我行唔到過去喎。哦，原來咁，係咪先？哦，OK 嘅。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想睇我繼續接住玩落去，記得訂閱、點讚支持我哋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